JTT Wild Camp 走人前準備之煮食計劃。TT 喺南大嶼山5日4夜遊走香港官方營地嗰幾集，用咗工業酒精做燃料嚟到煮食。我可以攞1安士，呢個係1安士酒精。為咗控制裝備重量，喺準備呢次走營旅程，需要預先測試一下一餐需要用幾多酒精。呢次走營所使用嘅煮食爐具係一套由英國買入嘅 BCB 行軍套裝，佢呢個軍事炊具剛好可以放入 Silverance 酒精爐，非常之夾。因為嚟緊會走營啦，咁為咗酒精嘅容量會更加準確，今次做個測試先。呢個酒精呢，咁我就落咗2安士嘅。咁水係幾多呢？就500 ml 嘅呢個。咁我哋而家用緊嗰個咧係 BCB 嘅一個軍事水壺。其實我下次可以試下1安士睇下得唔得。係，咁我就仲慳啲，幾多日就度幾多安士。嗱，其實呢個2安士已經水滾到咁樣啦，已經係。你係咪開呢個？係啊，要開。呢個咧咁焗飯啦，入面嗰啲防潮包要拎出嚟先。裏邊有個防潮包，有埋嗰個匙羹嘅。其實魚係求生人士都求生啊，或者緊急用途啊啲朋友都用得着。咁你一定要炒翻呢個防潮包，放翻開。有啲就有調味粉，呢一隻就冇，有啲味道會有。咁咧，佢裏邊咧都會較多一次嘅。咁個水嘅容量落幾多咧？唔緊要，跟住條線都係140，哇虛無縹緲喎，嗰個數字，即係唔可能下下都度住噶嘛，裏邊有條線，咁跟住條線倒啦。其實裏邊仲有酒精嘅，其實應該都 OK 嘅嗰陣時。依家會用過濾水，所以去到可能未到100度我都仲可以用。到未條線？到啦，可以閂攝啦，落埋你一包。落埋你一包？係啊，你唔係落埋俾我食咩？夠水嘛？有500 ml 喎。有雞飯，有雞飯。平時我一個人咧就會一個飯再加沖咖啡，咁500 ml 都夠㗎啦。咁啊，而家我哋試下嗰個今次就松茸啦，食2個飯試下。雞尾呢個就係頭先講嗰包飯，雞尾飯。係呢包就有調味粉。係超夠，呢個應該。即係呢個咧，TT 去走營嗰陣時咧就啱好。入面有個注水位嘅，有條黑線，倒到黑線為止，其實84 ml 水嘅咋，跟住就等15分鐘。係咁2安士其實絕對夠。佢係日本製造，用日本米。500 ml 嘅水咧，可能大概1.5安士，下次試。你啲冇嘥落嚟沖埋咖啡啦。好啊。呢啲熱水。請問少少水。係啊，唔好嘥，揩埋咖啡。好啦，頭先試完2安士煲500 ml 嘅水，咁而家又試1安士煲500 ml 嘅水啦。咁我先可以計算到我走營嘅份量。慢慢煲，滾啊！而家滾啦，滾咗陣啦已經。好，我睇下1安士煲滾咗啲水就。睇下仲有幾多酒精。都差唔多七七八八㗎啦，其實都。再下轉可以試半安士，咁我就走營嘅份量又少啲啦。半安士你又可能唔係斟煲500 ml 喎。
不過我要煲500ml 好啲，因為會沖埋咖啡嘅，多數早上。咁你預大概1安士左右。如果夜晚就可以唔使沖咖啡，夜晚就再少啲，250 OK。你見啲貨都開始咩啦？差唔多，即係預1安士左右嗰時。呢個湯嚟嘅，多數係打成一個湯一個飯。呢個湯係助熱，使唔使拎落嚟等佢？其實都等熄晒啲火先。我都係驚呢度燒埋呢個包。包住。不過呢個包就係可以受熱嘅呢啲食品包。你見下面都冇乜酒精嘅，咁1安士咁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。遇意外有時咁都可以1安士差唔多。用翻呢個美西巴湯做湯碗。因應戶外嘅天氣冷熱，如果天氣凍會影響到冇咁快水滾，所以保守一啲，TT都係預每餐使用2安士酒精。